咁又係一個叫做立法會嘅宣傳嘅一個節目啦，一個活動啦。咁我哋咧就係跟翻呢一個嘅政府規定咧，就係要講翻其他候選人嘅姓名嘅，就包括係1號嘅新社聯嘅譚振國啦，2號工聯會嘅曾勁聰，3號咧就係獨立候選人沈浩傑啦，4號咧就係呢一個嘅廖志聰新民黨嘅，咁最後咧就係5號民建聯嘅呢個姚明咁就我哋嘅節目咧就係可以準備開始㗎啦。好啦，其實咧我哋而家天盛商場嘅頂樓有個球場嘅，呢個球場咧我哋20幾年嚟咧都仲係冇做呢一個嘅維修同埋執修，就因為呢一個嘅公契嗰個叫做爭拗嘅問題啦。咁我想問一問候選人啦，你願唔願意代表我哋同埋領展方係交涉，咁理順當中嘅法律爭拗，就令到我哋天台嗰個球場可以盡快開展到呢一個維修工程俾我哋嘅市民用咧？咁我都了解到咧，就天盛苑咧依家都面對一個咧就係嗰個球場嗰個業權咧嗰個問題。咁即係究竟業權歸屬係邊個咧？咁喺呢方面咧，就以一個中立同埋專業嘅角度咧，係協助天盛苑嘅居民咧，同呢一個領展嗰度咧，就去傾下有冇一啲嘅方案咧，係可以妥善咁樣處理好呢一個問題。咁當然啦，我哋都要了解翻相關嘅一啲嘅公契入邊嘅條文啦，同埋相關嘅一啲法律條文啦，咁做到咧就係即係一個係公正啦，同埋大家都可以接受嘅一個方案咯。如果你成功當選之後，你願唔願意承諾我哋上任後起碼每個月一次起碼親身到天盛苑當值處理我哋居民嘅諮詢同埋訴求咧？嗱，咁當然啦，就即係如果每個月都可以嚟到同大家市民同街坊接觸咧，呢個係最理想嘅。我諗大家需要明白咧，即係依家嘅立法會議員咧嗰個工作咧都非常之繁重嘅。咁所以你話真係好定期一個時間咧，呢一個咧老實講，我自己認為咧就可能真係會有難度嘅。不過我可以承諾咧，就係如果天盛苑有啲乜嘢重大嘅問題需要我去幫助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咧，我可以承諾咧，我必定會即係出現同大家去解決呢啲嘅問題。一個不定期嘅情況之下咧，咁如果有街坊需要係約見，無論係傾地區問題又好，或者一啲大政策嘅問題都好啦，咁我都願意咧，就係即係安排時間咧，去即係接見我哋天盛苑嘅街坊嘅。咁我諗呢一個做法咧，就會更加靈活，亦都更加理想嚇。好，咁喺呢度咧就再次多謝咧天盛苑嘅街坊咧，都提出咗好多有用嘅意見啦，同埋一啲好貼地嘅問題。咁希望咧大家喺嚟緊12月7號嘅選舉投票日咧，可以支持我獨立候選人3號沈浩傑律師。多謝大家。好，咁我哋好多謝3號候選人沈浩傑就嚟到我哋天盛苑嘅立法會候選人訪談嘅呢一個嘅活動咁我哋再次就多謝各位出席嘅委員啦，同埋多謝各位出席嘅業主，咁同埋提供問題嘅各方嘅好友，同埋各方嘅持份者，同埋呢個各方有份參與我哋呢個社區建設嘅朋友咁呢度咧就係要同大家講一聲係再見嘅啦。咁最後一點咧就係要再聲明多一次嘅，就係我哋呢一個活動咧係冇用到屋苑嘅任何嘅資金嘅。我哋今次呢個活動咧係5個候選人都有邀請嘅。咁就好遺憾啦，咁就淨係得3號嘅候選人沈浩傑先生咧，咁嚟到我哋呢個活動。咁我哋亦都好多謝沈先生尊重我哋法團，尊重我哋天盛苑嘅居民咁呢度再次多謝沈先生，就係花時間就嚟呢度同我哋傾偈，解答我哋嘅疑問，同埋作出一啲嘅競選承諾，係幫我哋天盛苑嘅居民嘅。呢度我好多謝晒你。咁我哋今日節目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